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吳樂兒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叫做陳啟成啊，跟住咧，唔使講咁多，一開始即刻劈木。幾勁啊 OK， 你劈木啊？所以頭先我跌咗落嚟，嘥咗好多機我度添。我哋平時去嗰啲咧，即係嗰啲唔知音樂會嗰啲咧，都好少禮物仔嘅啫嘛。請我啊！佢啊，唔係我哋嗰次去過一次係啊邊個？喂，幫我手啊，喂大佬。你識唔識劈木嗰個基佬㗎？咧，同埋嗰個高個女仔做主持。咁你喺度做咩啊？劈緊咯。我唔記得叫咩名。你做咩呢度？劈木。哇！你呢個生存係我哋去過一次嗰啲。咁啊，應該都 OK 嘅。嗰日盡量做翻啲事啊，有少少甩機啊。一人一包珍珠咪，哦唔食啦唔食。啊，你見到我啦？冇嘅。唔食啦。做咩搶晒我啊？咦，搶晒我！我整個工作台啊！搞錯啊！搶晒我！你隔離有工作台。真㗎？仲飽啊！你真係飽。工作台。食嗰隻咁啊，買多少少咪第日。我要整個斧頭啊，大佬。整把劍同埋斧頭。好少啊！啱啱。我要豬肉，要豬。你記得下次喺嗰度買翻啦㗎。係啦，其實主要係因為我哋。盡量掘多啲木。真係九套魚啊！九套魚真係炸燒成。因為平時咧，我哋第一掘多啲木要度過呢個晚上。我哋開頭一落晒啲魚滑喎。你掘木啊！我樓下我去樓下掘啲石頭啊！我唔食魚啊，我都中意食。我掘木，你掘石頭，你走。等我掘埋呢棵樹先。出去玩係咪先？你整個斧頭啊！整咗做咁啊，下一次佢哋。我俾啲石你啊！呢個我陣間上去俾啲石你啊！ O K 嘅。華樹木頭喎，喂，呢個正喎呢個。佢就睇晒啦。喂，你掘啲石上嚟啦！我而家咪掘緊落去咯。阿 Tony 咧就想多啊！我中意食多滯啊！搞錯啊！如果你我買成隻啊嘛，我我買咗一隻啊嘛。快啲！豉油啊你！你好啦，唔係啊你掘樹啊掘咗啦，我死你！你掘多啲樹啊！掘咗整把劍揾啲豬肉啊！咗反而冇咗啲酒味喎。其實我今次咧係多咗啊，以前冇咁多。有冇石劍啊你？之前可能數一支嘅機。我有兩嚿石啊！成支倒晒落去啊！兩個石仔嚟攞住先啦，你整把石劍啦我成支倒晒去啦。唔係我有啊，倒我都落去掘先。唔好刨住，你唔好落去掘啦，你出去揾啲肉啊！ OK，我去揾肉，我有木劍啊而家。我有石啊嘛，石結啊！我整個石劍。我俾埋少少石俾你石斧啊！你用唔到啊！你要剪咗俾佢成日太細。我俾啲石斧你啊！比魚又要識近死佢，好高啊！等陣你過嚟啊！我俾啲石頭你。石頭，你整斧頭啊！石劍同埋斧頭，石斧啊！夠啊！好多石喎。對隻眼好啊！好多。對個老毛先，劈啲木先。係咯，咪等我。你要揾啲石頭啊，同埋我劈啲木先。我哋一齊劈啊！我劈木好快啊！石頭唔使要咁多住啊！我媽食我都係抌嘅。我媽唔到啊嘛，我剪俾佢食。盡量掘多啲木啦。唔係嗰啲就好啲，因為嗰啲真係全部都係翼，唔係好。你係乜嘢先啦？除咗哇！嗰個輪胎油先結啲地啫嘛。我而家呢個1.10嘅版本，走開啊！掘緊啊，掘緊嘢啊！對唔住啊！你點解掘啲樹掘到一籃一忽咁樣嘅？我諗住誒啲渣嘢我唔會打死你，佢成放心啦。世都咁乖。我即係我但係你打翻你頭一條我4個月平身係見下咗。有甘蔗啊！我有試下打你一下。唔好，佢有時打我一下咯已經。人哋係唔小心嘅。你唔小心掹啊！到啊！唔小心。我哋食嗰個 news band 啊！係啦，冇我話你用石劍打我，絕對唔係一件好事。佢真係剪唔到啊難。我都知啊，我都知啊。但係咧就你用我哋砌咗生豬肉啊！爆。唔係喎，佢溶喎嗰個。係啊，佢用到會爆㗎，會用到流晒。不過但係搶我啲嘢，爆咗咧，我哥有搶啊！你就要好，即係食得辛苦啲咯，論盡啲咯。哦，佢溶得到咧，你就排就唔及魚油丸咁方便咯。唔係魚油丸，你最同蝦油丸。我㗎，你唔有而家我咗。去食隻魚蝦油丸咯。點解有魚油丸咯，你嘅生魚油丸，我哋嗰隻唔係㗎。喂，我哋去翻嗰度先啦。因為我哋唔係龍蝦魚丸。過翻嚟先啦。嗰隻咧有天青咧，
又有一啲植物嘢提煉咗。我哋快啲掘翻啲樹先啦！而家晏晝啦。佢同我而家你嗰啲唔同嘅，你而家食嗰隻咧就只係點講啊？太貴啦！掘樹啊！知唔知咩叫掘樹咧？我叫你掘咁樣嘅。我哋而家食嗰啲咧係將個身體嘅基因好啦，咁我哋掘樹嘅期間，我哋吹下水。有一啲人食咗咧，個個食親咧頭嗰邊。唔好掘石啊！都會發掘啲木啊！出嚟㗎，我都有㗎。上嚟幫手掘啊！皮膚有問題咧，佢成身紅晒㗎。夠啦，啲木夠啦應該。係啊，但係係食物唔夠啫嘛。算小事㗎啦。係咯，你算開槍嘛？哦，你開槍。你開得唔夠。開槍仲犀利啊！你開得唔夠啊？你開得唔夠咯？屋企冇咁樣。佢開得唔夠啊！你屋企好似樓底高啲係啊，喎。空曠啊！邊有啊？咪係咁高。高啲。高啲。你樓底高啲。應該同我差唔多。佢樓底，我呢度樓底矮啊。最麻煩。你矮我哋高啲。你唔做低㗎。點會做得低㗎？佢種咗假天花啫嘛。我假天花係遮住佢佢。本身係唔高。你知佢假天花係做咩？遮住啲水喉㗎嘛。夠食物㗎啦，夠食物㗎啦。有水喉㗎。喂，未到夜晚，不如我哋掘多少少木啊！入晒地下咩？快啲掘啦！你都要掘啊上嚟。對屋啲水喉外露㗎你。我哋石頭，我哋石頭唔使咁需要遮住啲住。水喉㗎咋。呢啲水喉咪同我哋以前公屋嗰啲咁樣咯。係咯。少係咪少。好離譜啊？係啊，我都第一次聽。佢大家都話好奇怪，點解啲水喉外露？所以先會整個假天花啫嘛。哦。如果唔係點會整個假天花啫？我以為你係特出嚟㗎咋。梗唔係啊！跟住後尾咪嗱，佢話要整假天花，要整個角仔，跟住先整咁樣啫嘛。佢話要整個咁嘅收口啊，要整啲。唔好整傷，唔好整傷，唔好整傷。有傷啊！冇所謂嘅，我都唔 OK 啊。係啊。你遲咗一步。落去啦，因為呢個位好高嘅呢個位。執埋啲嘢落去啦，整個傷先。落去整先啦。因為而家我哋都要落去㗎啦，夜晚唔通喺陸地上過夜俾怪打啊！板嚟㗎咋？係啊，木板嚟㗎。嗰啲咧係全部係美。不如我哋去山洞翻嚟，即係教打。定係去山洞好冇咧？其實。即係佢識講廣東話嘅，即係好多嗰啲教練咧，我想問一係咧就外國人。喂，你整到咁樣嘅話，即係嗰啲叫咩？搞掂。喺外國咗，喂，搞錯啦！整大啲個空間先啦。我一路聽英文一路。唔好啊！你死啊，大佬！冇咁快死嘅，放心啦，你一齊殺就得咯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喂，個落翻嚟，風啊，落翻嚟啊，落翻嚟啊，落翻嚟啦！喂，你轉下個樣。快啲落啊，落翻嚟啊！佢但係佢學校咧，佢要參加嗰個咩啊？喂，黑晒嘅。師咧就抽唔到打籃球。好黑啊！咩女仔好似突然間高咗咗？走開啦你！有冇石頭？有冇石頭？我哋整個熔爐。哦，唔好意思。你有冇啲長啲嘅？木燒木啊！你整啲木炭做火把啊！我知食幾多嘢啊？上去先。佢仔唔好上，食幾多嘢添？落翻嚟。你冇上，你冇上。我都話我見到你個仔同我個仔，我話點解你個仔咁細粒嘅？係啊，我都係啊，你點睇啊？你話佢都唔知做咩。我燒緊嘢，可以我就係曬。望個仔，咦！我心諗點解你個仔細粒咁多嘅？我哋個箱可唔可以擺個第二度咧？你見我條褲咧，佢今年都已經差唔多。我哋個箱可唔可以擺呢度咧？我真係大個。喂，有煤啊！有煤啊！真咯。大幾多？我見到煤啊！一年咯。整火把，快啲！快啲整火把！佢有個有啊仔同佢同年啊，都大份過佢啊，咁咪就係你個仔細粒都大過佢啊，佢係跟陣㗎。我有個同學仔仲細過佢啊！整啲，喂，大佬，係啊，我哋掘少少煤先。你會咁樣整甩我嘅喎？你知唔知啲人問我啊？整個火把屋企樓下嗰啲寶喎。整個火把啊？耶！呢個我哋有煤啊，掘煤先啦，有煤。睇得出。擺喺嗰度咯。我一陣間放低啲嘢，等我掘埋啲煤先。啲煤好緊要啊！而家。大啦。你知唔知我有乜水啊？我唔知。我有石膏呢個啊！精靈咧，石膏叫咩？話俾我聽喎，佢話我都入咗會叫。你做咩整嗰啲梯嘅？都係300幾蚊啫喎。佢話咧，我有啊嘛。佢話點樣攞咗啲木棒啊！佢話叫我，我話我都俾咗幾你走冇用㗎我有啲嗰啲。木棒啊！我已經笑死我，因為佢話我唔係嗰啲煤啊，
我哋先接下，唔係啊，大啲啲。嗰個人哋嗰個人連搭經12就開年啦，連你。嗰個人咧，有冇上去啊？同我上面好我哋應該喺度度過好久耐嘅。好快啊呢個。唔敢啊，唔得㗎。我見到鐵啊。好笑啊！邊度？我話咁我行過跟你去咯。我有鐵啊！唔好累隊友，唔該你。喂，我掘啊！我要掘嗰個位，我幫手掘。我有冇搞錯？唔好幫手掘。係啊，跟住嚇。咁你掘啦嚇。有咗，我有幫手。已經11記得啦。喎。香港公園啊嘛，大佬。我想好似個恐龍咯。咁啊咩啫？你又掘樓下，你又掘呢度。咁啊10年啦。你睇下我幾歲啊？哎呀，掘！啊！哎呀，邊個揼我？我諗住放火把咋。揼我！有冇搞錯？你揼我？我諗住放火把啫喎。屌你唔早你仲睇翻個大仔都上都覺得好得意。點知你喺我面前喎？哇！你嘅大仔係犀利啦！我用個拳頭扣你半格啫，我想講，你扣我3格喎，點計先？梗係啦，我用石板揼你啊嘛。唔係啊，有時唔好話咩，有時好難影到呢啲咁嘅事，真係好難影到。我傷到啦。幾難影到呢啲咁嘅事。以前有冇數我碼相機？數碼相機不過唔係電話嚟㗎嘛。我俾啲木炭機啊！睇都唔知去邊啊！有冇相睇啊？真係唔知去邊啊！咁即係你我有喪屍。木炭啊！而家揾翻做咩啫手機同我大仔同埋佢。你手機就分咗。你攞啊！而家好少啊！真係而家揾唔翻㗎。你扣半格咯，頭先好似我頭先咁樣咯。呢個都唔係好遠同佢影相。扣一半格啊！係啊，我仔都唔願影相。你唔好咁樣玩啦，我哋男仔女仔分別咧，而家我唔好扣飽食度㗎啦。究竟你唔係好中意影相喎，而家我咧好中意影啊，因為你又唔知。有陣時咧，都話我仲有講多一次就話俾你聽，我話你，我整個石稿先，我話你掛喺上面。有陣時咧請人面試啊嘛，我話你唔影我哋有床喎，佢先而家影下咋。我哋瞓個覺先咯。我有個拉缸啊！你做咩整嗰個拉缸嚟做乜嘢啊？女仔男仔唔同啊。喪屍啊！影相成日都唔肯影。一到夜晚有咩啊？喪屍咯。呢個真係我見到你老公呢度。幾靚。起身啦 ，set 個 spawn point 啊，瞓喺度啊，瞓啦，瞓嘅。瞓啦，唔係去㗎嘛。悶啊！起翻身啦。市中心正正市中上。你都影。冇啦，2號就到。但我哋咧咁大個，黐線唔係喎。起翻身啦，起身啦。女仔先影啫，男仔點影啊佬？唔係啊，唔使起身啦，唔使起身啦，影。唔好起身住啊。唔好嚇親人啦。我話我哋而家就好少入公主影啊！我話啦，好少見入公主。我仲有一張床瞓我覺。老公問我一個問題，佢嗰日問我，佢話：誒，如果而家要影婚紗相，瞓緊啊。唔係唔錯，我自己到咗朝早啦。我話我驚我哋唔好上去住啊。食有㗎。我哋落去，我哋落去啊。好大啊嘛，我都上去。咁先得㗎。你唔好落，你上去死嘅喎。我問零零都可能好過我啊！我哋你副白井。我哋起碼有少少資源先啦。哇！新生錢，咁多年先算嗰個我哋夠鐘啦就嚟，嗰個婚紗佬啦，係啊，我哋就嚟夠鐘啦。衰咯，上唔上去啊？唔係啊，最慘你講一句，上唔上去啊？唔收錢啊！上唔上去啊？把石劍啊！喂，你俾一把石劍我啊！ OK。掉一把我有石劍俾我。兩把喎。嚇？咩可能我做嗰啲機啊收緊咗就唔同。我試下石劍啊！咁我你突然間俾多把你先。上唔使啦，上先至哦，原來呢個。哎呀，你要唔要啊？唔要就算啦。唔要啊！我要啊！咁遠咯，屯門咯，這是我的地位。哇！我頭先有 creeper 啊，好驚。我唔知我有部手機嘅快㗎。有腐肉。扣啦，扣機我度啦。我屋企樓下好遠。邊度啊？扣機我度啦，喂唔好打。鋪頭啊，3條。見到啲怪盡量唔好打。嗰笪平啲喎。
我哋盡量再刮多啲木。我哋打蜘蛛啊嘢，冇蜘蛛啊！你話最多15分鐘嘅。未到，你到啦。今日時間差唔多，拜拜。